一知啦，其實去到新嘅地方咧，冇得上網點噶嘛，咁所以咧今日第4日，我哋就嚟咗搞呢個電話台。呢個係一個香港人嚟應該。希生阿媽就話呢度好似數碼通，咁啊其實都係嘅，啲顏色又係紅色啦，咁啊呢優都係似數碼通嘅。咁嗰日我哋就約咗6點幾去搞手續啦，開台，成個過程係用咗個幾鐘嘅。我哋走嗰時呢已經係7點幾8點㗎啦，所以都喳喳臨去買嘢飲買嘢食，翻屋企做晚餐就算啦，唔自己煮啦。正所謂去到邊度酒都不能少，你睇下 K 生阿媽就已經入咗去啦，買酒嚟 Go！哇！第一眼見到啲酒價，真係俾佢嚇一跳。K 生係酒鬼嚟噶嘛？見到呢啲咁嘅價錢，我自己呆一呆之餘，仲諗下將來嘅我可以點算啊！嗱，大家舉例啊 ，Black Label 啊，大家會成日見到啊，呢度係50幾蚊加紙喎。但係其實咧，香港見應該係200送啲240至260啦。咁但係呢度係要300蚊。不過酒嘅品種方面就的確係多嘅，紅酒、白酒、烈酒，當然加拿大最出名嘅冰酒係唔會缺席啦。國籍方面當然就好似加拿大國家咁樣一樣咁多元啦。好啦，等我揾錢買晒你哋翻去啦，遲啲。K 生阿媽最中意嘅健力士特價22個9.99至23啦，咁其實就係8個裝嘅，梗係要攞啦，係咪？你要唔要試呢度生炒排骨？你睇下，紅色喺香港揾極都揾唔到嘅嘢，嚟到加拿大好輕易做緊嘢。今日好早啊！咁早做咩？8點幾咋？就係攞一個好重要嘅東西，就係叫做 SIN。我唔知係咪咁叫啊，噏過有人叫係咯 SIN 啩，應該係啦。咁我要攞 SIN。咁通常咧，之前啲人咧就話咧6點鐘你好開始排啊咁我當然冇咁勤力啦。同埋個天氣都好似好凍，我估應該冇乜人排啩。我哋去睇下先啦。哇，都唔好話冇人啊！入到嚟有10個人喺度等緊啊。1 hour later。好啦，咁我就攞完啦。咁其實連埋排隊，連埋剩大概1個鐘到啦。我正話8點4到入去啦，咁已經有10個人喺度排緊啦。咁跟住去到大概8點50分左右啦，有成30個人係，即係喺我後邊有10零20個啦。所以如果可以的話，你都早啲嚟，咁就唔使等咁耐。因為佢做嘢始終要時間。如果你遲咗少少嚟，就會再要等耐啲，幾何級數咁上咯。咁早翻到屋企就梗係要放下狗啦。放完狗之後呢，我同 K 生阿媽就去咗畫面見到呢一度呢，去睇小電器啊。主要係想揾一個細嘅手提吸塵機仔啊。咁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啊？其實香港同加拿大嘅電壓係完全唔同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冇可能喺香港帶一啲好用嘅電器過嚟啦。咁啊，其實大部分都要重新買過嘅。咁其實 Airbnb 本身就有部大吸塵機啊，不過太懶啦，咁啊冇攞出嚟用。咁反正都要第日可能要用部細吸塵機仔啦。咁所以呢，就嚟呢度揾啦。而呢一間鋪頭呢，就係網友好熱心咁提供俾我哋嘅，所以我哋都順理成章新手村開荒過嚟睇下啦。就不楞乜嘢都有。不過咧就擺得比較凌亂咯，即係譬如咁樣，佢有煮食爐具喺呢度啦，但係呢度又有車嗰啲舊車部啊，咁啊比較得意。好啦，另一稀奇事就係連鞋都有得賣啊！我真係大鄉里出聲啊！好滑啊！我嘟嘟20蚊啫，高大化嘅，連呢個水缽都有，即係乜都有。
咁之後呢，我哋就要繼續幫加菲仔揾狗糧嘅，因為狗糧呢其實係唔可以入口加拿大，即係你唔可以就咁帶入嚟嘅。咁所以我哋落地之後呢，就要再揾過俾佢啦，因為我哋冇帶起身嘅。聽聞呢，呢一間呢就好大嘅，都真係唔細啊 ！OK， 都真係唔細啊，都真係唔細啊！直頭係一啲雪藏肉係可以煮俾狗嘅咯，好誇張，好難想像啊！對於我哋一個喺香港而嚟嘅人咧，哇！呢個唔影唔得，呢個係火雞頸啊！老實講，咁大個仔我都未見過咁大間寵物用品鋪嘅。哇！好細心喎，俾你捧上去度下隻狗有幾大咯。等你買啱件衫 ，OK？ 啲衫多到癲咗，黐線！嗱，講明係狗嘅超市，狗啊梗係入得嚟㗎啦，咁得意嘅啫喎！呢個係我見過最大嘅一碌成件，有香港嗰啲2、3倍咁大碌。揾嘢食，原來唔覺走咗嚟善碌 Centre 卡加里其中一個最大嘅商場。哇！嗰啲桶好笑啊，呢啲熟悉嘅牌子啊，要買名牌係有㗎。咁今日呢，行街就唔係我哋目的，所以睇下遲啲有機會我哋再介紹呢個商場俾大家知。等我哋繼續揾嘢食先。揾嘢食下就嚟咗 food court 啦！哇，好大，好多嘢㗎。好老實，選擇係好多嘅，不過都應該係連鎖店居多啦。你望落去嗰陣味啊，你知㗎啦。咁所以都係快食快走，食飽繼續幫加菲揾糧，因為正某間係冇得賣，即係冇嗰個牌子賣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第二間嘅 pet shop，真係嘆為觀止啊！同之前嗰間一樣咁大啊，行都行到你攰啊！咁呢度咧就唔係淨係得貓狗嘢賣嘅。而家俾大家睇到啦，有雀啊，有倉鼠仲我見到，咁我見到有魚添，魚，咁仲有蜥蜴咧，唔係淨係蜥蜴熱帶動物，有蛇啦，大家揾唔揾到佢啊？我揾唔到啊！哇，好誇張喎！呢個肥肥瞓落去一定好開心啦。勁多毛毛，呢個又係喎。跟住就順便行埋隔離有一間好大嘅文具鋪啊，不過就唔係好啱我哋而家用，所以好快就走咗啦。好，希山繼續大鄉里出城啊！咁其實咧 Calgary 咧就有一啲呢啲 farmers market 嘅，佢就唔係日日都開嘅。呢間南邊呢間好似一個星期開4日嘅啫，咁有間喺西邊好 West，咁就一個星期開5日嘅，咁就應該會有趣啲啦。去入去睇下有啲咩睇啦。應該裏邊就類似啲市集咁啦，有嘢食有嘢賣啦。哇！幾似樣？呢啲開心開心嘢嚟啦！呢啲花啦，有果啦，哇！呢個organic嘅薑咁細嘅，細嚿過平時我哋用嗰啲好多喎。啊，好靚！菜嘅種類都唔少喎，其實都好靚添，排得好靚。
哇！啲菇一箱箱咁擺喺度都幾靚。係啊，菇啊，好多菇，好多唔同嘅菇。哇！好似好味咁啊，好想試喎。但係嗰間嘢唔係平，唔係都好難收藏對我嚟講，所以下次先啦，好唔好？反正我會翻嚟嘅。咁除咗賣嘢，就會有一個好大嘅食物區域㗎，即係好似 food court 咁啊。我哋見到上海嘢，應該係有小籠包喎，係咯，點心，有呢個係 fish and chip， 係咯，跟住有韓國嘢，係啦，韓式嘢啦，我乜鬼都有喎。呢個知係咩菜啊？希臘嘢，我發覺呢度都幾多希臘嘅食物嘅。一擰過嚟，大家望到有一個好大嘅空間俾大家去做嘢，有趣。咁前面呢度仲有個角落頭咧，就放小朋友啊，個裏邊就可以放電啊，睇到會唔會有一個有趣嘅空間，喺度放電。哇！雞、豬、牛腩啊，類似啲牛腩，係牛腩嚟嘅，係燉到佢鬆化融化咁咯。你咁樣咧聞唔到味嘅，但係落咗口，哇！嗰個嗅覺咧攻到痕晒，好好食。Walmart就有少少唔同啦，你見到咧有啲衫褲鞋襪嗰啲嘢喺度，應該會有啲家電啊嗰啲咯。大到見到都投降系列，你睇下大到點食啊？咦，大到食唔到喎！翻咗去香港，香葱雞片啦，家族。係喎，有雞片啦，哦，威化餅都有，乜都有其實。你見到中國特色多啲嘅都有啊，呢啲黃飛鴻花生。今次就係我哋第一次行加拿大 Walmart 啊，估唔到佢哋個產品都好聯合國咁樣喎。雖然佢每個國家嘅產品嗰個深度可能就唔係好夠啊，咁但係佢個闊度呢，即係話產品種類呢，真係令人嘆為觀止啊！哇，好似個福祿壽啊，煉奶啊，哇 ，Pop Soda， 應該梅頭啊，可以用嚟整叉燒啊呢嚿。哇，咖啡機都有，煮食爐又有，微波爐又有，其實乜都有，真係唔貴嘅。即係大概你見到70寸嗰啲都係1000蚊加紙，呢個65寸，咁都係898蚊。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仲 keep 住嚟陪阿 K 生開房嘅。我都知道呢啲日常生活嘅片呢，可能冇乜資訊俾到大家咁啊，所以都好感激大家仲仍然陪住我啊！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希望大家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， 仲可以撳埋鐘仔搶先睇。我哋下一集見，拜拜。佢哋都係鏡住行。呢一邊嘅區域咧係凍啲㗎，好明顯。不過其實加拿大卡加利呢度都應該凍㗎嘛。